第三個階段需要高度警惕。我哋知道諸葛亮一落山就面臨住各種嚴峻嘅考驗，關公唔服佢，張飛都唔服佢。佢哋心諗，我哋同劉備係結拜兄弟，你算老幾？坦白講，就連劉備一開始都冇好重用諸葛亮。劉備啱開始只係當佢係一個顧問咋，係後來佢表現得非常好，關公、張飛都好服佢之後，劉備先正式拜佢做軍師。一個人唔表現又自可，一表現你就要承受嚟自四面八方嘅打擊。試諗下，如果你要出手打人嘅話，你會打弱小嘅人定係打強大嘅人？你打弱小嘅人就係恰弱者，所以要打就要打強嘅。佢表現好就要打擊佢，佢表現唔好打擊佢做咩呢？呢個係人之常情，唔好認為呢樣唔好，呢個同好唔好冇關係。我哋專門中意打擊老細賞識嘅人，打小報告都係打啲老細睇好嘅人。老細睇佢唔起，你打佢小報告做乜？根本冇嗰個必要。有啲人覺得好奇怪，明明自己做得咁好，點解成日受打擊呢？其實一句話就講完，咁多人打擊你，就表示你做得好。如果冇一個人打擊你，就表示你根本係喺度捱日子。好多事情我哋要調翻轉頭諗，唔好諗得太片面。乾卦嘅第三爻出現咗無咎兩個字，大家要注意，易經追求嘅就係無咎，而唔係所謂嘅大吉大利。大吉大利有咩用？吉嘅後面一定係凶，因為吉凶係黐埋一齊嘅。當你得到某啲好處嘅時候，就必定會失去一啲嘢，唔可能只係佔便宜而一啲虧都唔蝕。譬如你做生意，如果生意好好，咁你就好忙，根本冇時間睇戲。如果生意唔好，就賺唔到錢，但有時間睇戲。呢個就睇你自己要揀邊樣，唔可能係乜嘢好事你都要晒，而所有唔好嘅事都同你無關。有一得必有一失，易經嘅最高追求叫做無咎。好多人都認為無咎就係冇過錯，嗰個係冇可能嘅。人點可能冇過錯呢？人生活緊，只要對眼冇永遠咁合埋，你就永遠有過錯，只係大細唔同啫。無咎就係你只要行得正，做得正，就算有啲細過錯，大家都好容易體諒你，都唔會有乜嘢兇禍。一般人都中意大吉大利，但係我哋更加應該知道，大吉大利同凶險禍患係一體嘅。當人哋將你捧得越高嘅時候，你就知道跌翻落嚟係越慘嘅。無情百事爬咁高做乜？爬低啲，萬一跌親，最多係跌痛啫。但如果爬得高少少，骨頭都跌斷，再高啲就跌死。人有冇必要爬咁高？呢個需要個人自己斟酌，順理成章，該爬高就爬高。如果冇必要，就適可而止，去到邊度都咁快樂。有咁嘅修養就啱啦。